大飄窗真係非常之寫意啊！得閒喺度坐喺呢度睇下呢個景觀係咪超級舒服呢？一間係我哋雅居樂萬象觀2期嘅，佢個建築面積78方嘅一個2房嗬。呢個呢，而家目前賣價唔到60萬嘅。首先睇下我哋入戶呢邊，一入嚟呢，右手邊呢度就係我哋一個腰字形嘅廚房嗬。咁呢一個呢，係我哋雅居樂佢一個原始裝修嚟嘅，業主呢，自己之前都有住咗下，不過保養係比較新淨嘅。睇下呢一邊就係我哋休息區啦。首先呢一個房間就係我哋一個細房嗬，空間雖然唔大，不過擺個米半床係冇問題嘅。中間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區嘅洗手間啦。再翻嚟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我哋咧係主人房抽去陽台呢邊嘅，哇！呢度睇出呢個景觀更加靚仔啊！東南一個朝向後睇別墅景嘅，而家總價唔到60萬嘅，首付嘅話5萬蚊就可以入手嘅喎，月供係2000幾蚊嘅。如果你都想揾一個細單位嚟住嘅話，呢一間一定要過嚟睇睇啦，畢竟係南向，而且總價非常之低嘅，首付5萬蚊就可以入手喎。睇房嘅話記得揾大話喎。